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冬天就比較乾燥少少，亦都係進補嘅好時候。但有啲人一進補咗之後，即係少少補啊，佢都唔受得嘅喉嚨咧就好渴。於是我就諗到用鐵皮石蠔加玉竹嚟煲呢個竹絲雞，再加啲骨頭嘅湯。一家人裏邊有啲係涼底，有啲係熱底，大家都可以飲用呢個湯啊，唔使話一個飲完呢個竹絲雞之後就喉嚨渴啊，另外一個飲完石蠔之後又話有少少暈暈地啊，因為鐵皮石蠔本身係有少少係有帶寒涼嘅。鐵皮石蠔有幾種形態嘅，咩形態呢？都係長形，都係條狀，但係有啲就未搣嘅，就係咁長嘅，啲呢就搣到中度嘅。呢中度可能咧，你擺得耐之後脆，等落雪櫃啊，俾嘢壓下，咁佢就斷咗，咁啊變咗咁碎。不過唔緊要，因為我哋都係要搣斷佢嚟到煲噶嘛。長難嚟點煲呢？係咪？阿媽廚房。喺草文味道啊，有一段咧關於藥王孫思邈嘅養生之道，喺秘笈千金要方就係阿孫思邈學術思想嘅代表著作嚟嘅。佢精通道法之學啦，又講習嗰啲醫啊、道啊同埋儒家嘅養生之說啦。其中關於老年嘅養生保健、延年衰老啊，喺養性食同埋補益嗰方面咧，都有好豐富嘅論述嘅。阿孫思邈被譽為藥王啊，佢研究嘅中草藥就好多嘅，尤其最喜愛就係鐵皮石蠔啦。佢以呢個作為自己嘅養生之本，佢一生經歷咗西魏、北周、隋唐4個朝代，佢以141歲嘅高齡辭世。喺佢嘅人生歷程裏邊，佢救咗好多貴族同埋平民啊。咁無論係貧或者係富呢，佢都好關心同埋好盡心去救治嘅。可以實行有醫無累呢個宗旨。鐵皮石蠔就好似強心劑咁寶貴，佢經常就用嚟挽救嗰啲喺生死邊緣徘徊嘅生命，成日都好見效。作為一個藥王啊，孫思邈就寬廣豁達嘅胸懷，精湛高超嘅醫術，就為呢個中醫藥嘅傳承同埋發展做咗不可磨滅嘅貢獻。咁鐵皮石蠔作為延年益壽嘅仙草啊，延長咗藥王嘅壽命之外，又使到千萬人嘅生命得到救活，所以可以稱為係植物藥王啦。就沖一沖洗佢先，因為沖一沖得噶啦。切咗啲雞腳出嚟先，切埋雞籮柚。雞頭切唔切啊？唔切啦，雞頭照掟埋落去煲。凍水落骨頭烚下先，為咗骨裏邊嗰啲雜質出到嚟啊，所以我就用凍水嚟烚佢。放埋隻雞落去拖一拖佢啦。放咗啲石蠔落去先，玉竹呢要斬開先放落去。放埋玉竹落去。各位留意就係煲緊鐵皮石蠔嗰時，好多啲咁嘅鬚根，因為沖洗嗰時可能佢未沖得到佢啊，咁啊所以煲嗰時佢啲鬚根就會浮喺面嘅，你就要夾起佢啦。如果唔係，我驚啲鬚根就會卡住啲老人家或者細路哥嘅喉嚨嗰度，係有啲危險咯。因為如果你煲水，你係可以隔漏豆啊嘛，但係你煲湯時你唔通常都唔會隔漏豆啊嘛。煲嗰時好香啊，呢啲石蠔味流出嚟。咁我哋而家落骨頭，煲一陣先。我而家攞隻雞落去先，落埋雞腳。好啦，喺湯煲到變咗米白色啦。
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